喂，準備結婚嘅你知唔知道金價1年之內升咗超過70%，由上年年初嘅600蚊升到去而家1100蚊一克。雖然係咁，不過都唔使驚住嘅。今日我就同你計清楚金價咁樣升法，其實你隻戒指到底會貴咗幾多？戒指嘅價格咧好簡單，金價乘翻重量，再加翻手工同埋設計費。金價由600幾蚊到1100蚊左右，成本咁梗係跟住上升啦。呢點咧亦都唔呃你嘅。但係最關鍵嗰句就係你隻戒指究竟有幾重？普遍嚟講咧，一隻女裝嘅戒指咧大概1.5克到3克左右啦。男仔嘅戒指咧通常係3克到7克左右。用翻啱啱嘅中間數3克嘅戒指嚟計咧，純粹講金料成本，唔計其他嘢，一年之間就已經係貴咗差唔多成1350蚊一克咯。國際金價風高浪急，每一日新聞都報，唔好以為好似唔關你事啊！淨係你手上面隻戒指喺短短1年，金料成本已經升咗成70%。所以唔好成日都話啊，點解我朋友揾你買嘅時候平咁多？點解你今年報嗰個價好似貴咁多？係咪呃人啊？絕對唔係，我哋為咗穩定個價格，其實我哋個設計費同埋手工費同上年係一模一樣，但係冇辦法，個金價一路咁升，我哋只可以跟住咁升，所以我哋都好無可奈何。今年要結婚嘅你哋，千祈唔好俾個金價大數字嚇親而猶豫住人生最重要嘅決定。記住，一隻好嘅戒指，10年之後望住佢，你會記得佢嘅係故事，而唔係當年值幾多錢。金價升成咁樣，最後會唔會影響到你送戒指俾最重要嘅人呢？留言話俾我哋知，睇下我哋諗嘅係咪一樣呢？